你可以開始噶啦。等陣。喺早幾年咧，呢個服裝品牌 Mastermind Japan 就同蒙面超人50週年做咗個 collab 啦。嗰陣時又出咗一隻真骨雕嘅全黑色嘅新1號啦，同埋一隻普通嘅 SH Figuarts Shin Kamen Rider 嘅第1號啦。咁講真，呢一啲限量特別配色嘅商品咧，主要都係傾向收藏用途啦，所以自己一直都唔打算開啦。咁先唔好講咩限量版先啦，即係我相信就算一隻普通嘅 SHF 啊，大部分人都係玩完一輪啦，可能擺完 pose 就擺上呢個 display 櫃度供奉噶啦，又或者唔夠空間嘅話，就應該懟翻入盒，隻公仔就永世都瞓喺個盒裏面，即係當棺材咁樣瞓噶啦。除非你好有錢，每樣都會買3盒咯，即係嗰啲3盒會啊。所以咧，我就不發奇想啦，能唔能夠整到一隻輕鬆把玩到嘅 Mastermind 1號咧？當然就睇中咗呢隻布魯可啦。原本已經好平噶啦，仲包埋部旋風號，再加上經歷咗一段日子之後，價格又回落啦，同埋嗰啲國內購物平台嘅 coupon 啊，溝埋埋咧40蚊港幣都唔使就可以買多一隻啦。佢真係遇到呢一種情況呢，唔使諗啦，即刻拎隻嘢去噴啦，係咪先？不如首先就由最易處理嘅地方開始講起啦。咁係前臂同埋成對鞋仲有腰帶嘅部分呢，係用咗光澤黑，然後再噴光油增加翻嗰個靚面嘅感覺。都因為佢對鞋嘅模組有做到一啲皺摺位啦，如果直接去平噴或者濕噴呢，係有機會造成水漬嘅。所以 Step 1應該係噴咗一啲細微嘅粒位先，然後先至整體咁去噴翻個飽和啦。前臂同埋手型方面呢，就用咗其他黑色成型式嘅通用零件去做噴塗嘅。除咗呢款手刀手型我揾唔到黑色嘅配件啦，去到腰帶嘅部分就參考翻原本嗰一隻啦。咁會見到腰帶中央嘅部分所有嘅黑線 detail 呢，都係用移印去處理嘅。咁樣所有嘅黑線呢，我都有畫到出嚟，然後揾鋪頭去 print 水貼嘅。咁老實講啦，坊間嘅水貼呢，同官方嘅移印技術啊，真係無與倫比嘅。其實嗰啲線條呢，我已經做咗幾種唔同嘅粗幼度噶啦，但到真係貼上去嘅時候呢，直頭好似睇唔到咁啊！咁呢樣嘢又關乎佢印刷機嘅一啲 image 啊清晰度嘅問題啦。咁冇辦法啦，只能夠做一啲取捨咯。最後就只係貼咗腰帶兩旁嘅造型啦。咁喺呢兩旁嘅位置同埋嗰4個排氣口呢，我係手塗咗金屬黑噶。咁鏡頭其實就唔係好睇到嘅，咁都要做嘅。雖然做咗好似冇做過咁。咁呢張十字水貼呢，就黐歪咗少少啦。腰帶嗰啲銀色釘位呢，我前後都有畫晒嘅。拍片嘅時候先發現啦，哇！原來有粒釘呢，我畫到高低不一咯。不過呢啲位呢，我當睇唔到算啦。唔想翻手，亦都唔想節外生枝啦。不過喺批評自己之前呢，就要睇下 Bandai 大媽嘅手工啦。喂，限定品喎，啲銀色釘油到漏晒色嘅喂，我都係為咗還原大媽嘅手工呢，先至畫到咁嘅咋。頸巾方面呢，就係軟膠嚟嘅，之前就唔係好記得喺邊度睇過啦。軟膠就有分 PC 同埋 ABS 嘅材質嘅，咁樣 ABS 質料呢，就唔能夠用 Multi Primer 去解決掉漆嘅問題啦。咁竟然都有前人嘅實證啦，咁我都直接信任呢位師兄就買咗摩多嘅 Acrylic 水性油啦。咁嗰位師兄都再三提醒啦，用普通嘅水性油呢係唔 work 嘅，一定要用 Acrylic 嘅水性油先唔會掉漆嘅。同樣去噴光澤黑做底啦，都係細噴咗啲粒位先，然後先噴翻個飽和，一樣啦，做翻令面質感，噴多層光油。咁喺未噴光油之前呢，呢一隻光澤黑呢，同埋手腳嘅嗰隻黑色呢，係相差無幾噶啦。但噴咗光油之後呢，好似溝咗啲深灰色落去，高咗半度啊！我哋平時噴燒機漆嗰啲光油係透明啊嘛，咁可以喺樽底睇翻呢隻 Acrylic 嘅油呢，個配方本身啊就已經唔係完全透明啦。如果個頸巾當一個獨立零件咁配喺其他顏色嘅公仔度呢，應該就唔會太睇得出黑色嗰半度之差嘅分別咯。咁竟然玩到呢個純黑襯黑呢，嗰啲顏色細微嘅鮮明度啊，同埋嗰啲 texture 呢，就會變得特別顯眼咯。然後就係佢嘅胸肌啊、腹部啊、口罩等等嘅金屬黑配色啦。顧名思義就噴咗金屬黑嘅，但我就嫌唔夠深色啦，就噴多咗2-3浸嘅透明黑，叫做追翻 SHF 嗰隻色澤咯。平時佢開金屬油呢，就會買
買一啲專用嘅 thinner 啦。我諗大部分玩模型嘅朋友咧都唔希望嗰啲金屬色咁多火粒啊，想追求嗰一種平滑嘅光澤感啊。你又點會估到我咁極致去追求同 Bandai 嗰個工藝呢？即係同佢大媽嗰個工藝咧追上平手啊！我係刻意喺表面咧離遠咁樣噴咗一陣好薄嘅光澤黑，而營造嗰一種閃粉嘅質感咯。我都做到呢個地步啦，我同大媽嘅手藝都算係打和啦，係嘛？胸甲嘅釘位我都有點翻啲顏色上去，腹部嘅水貼咧都有做到嘅。保護漆就係噴咗一陣半燒乾，然後再喺上面噴光油，都係嗰啲好細微嘅 texture 嘢啦，叫做肉眼睇嘅時候嗰個光澤感咧，同條頸巾會有少少分別咯。係又係嗰啲做咗好似冇做過嘅嘢咯。咁都順帶一提啦，因為條腰上咗色噶嘛，所以胸甲嘅內側咧，我係用磨砂紙去削薄咗嘅，叫做避免翻拉出嗰個關節嘅時候會甩色啦。背面嗰一對翼咧用咗同樣嘅 coating 啦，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保護漆用咗燒光啦。最後就係上色最多工序嘅頭盔啊，眼睛嘅部分底面就噴咗銀色，叫做拉翻高嗰個透光感啊。然後係面噴咗一陣好薄嘅透明藍啦，之後先逐層嘅透明黑咁樣堆疊上去啦。咁係一路製作嘅時候呢，我都會拎翻原裝嗰隻嚟做對比，叫做確認翻嗰隻顏色究竟追到原裝嗰隻透明黑未呢？有少少可惜嘅係喺完全乾透之後呢，嗰隻髮色係會深咗少少咯。不過我覺得有90% 相似呢，我真係盡咗力㗎啦。跟住都係嗰啲啦，遮蓋膠紙遮翻隻眼，然後成個頭盔噴翻黑色底灰就做到燒乾咁㗎啦。中間信號燈我就用嗰啲預先切割好嘅圓形遮蓋膠紙去遮蓋住，咁就手塗翻個銀色啦，再喺中間粒燈又油翻黑色，跟住再噴翻個光油。咁兩邊嘅淚痕呢，都係上翻光澤黑，再手塗翻光油。咁其中一邊淚痕呢，會有少少瑕疵嘅，上面嗰啲呢，就唔係筆痕嚟嘅，係我做個眼睛 masking 嗰陣呢，把筆刀就唔小心拖咗落去咯。之後我已經諗補鑊嘅方法，就係切咗一張好細嘅砂紙去打磨咯，但真係太細啦，好難打磨得平滑咯，當睇唔到算啦，好嘛？而頭盔背面嗰個三角形就用咗啱啱金屬黑嗰個 coating 去上色啦。好彩係我拍 opening footage 嘅時候，終於睇到個質感嘅分別啦，唔再係嗰啲做咗好似冇做過嘢咁咯。咁其實我就唔係好明咧，作為服裝品牌咧，同幪面超人合作咧，點解係佢嘅衫褲度咧冇 Mastermind 嘅 logo 咯？即係佢同其他動畫合作咧 ，One Piece 啊、東京 Avenger 啊、東京 Revenger 啊、火滾樣啊，哇！講起火滾樣，布魯可都有出道喎。有冇人想改隻 Mastermind？喂，真係黐線，講緊機械人啊！超合金嘅麥煎卡 set 咧，都係個心口度有 Mastermind 嘅 logo 啊！咁就係我參考呢隻 SHF 1號嘅時候呢，我就發現佢頭盔冇晒嗰啲 Origami 嘅 mark 啊 logo 啊，跟住就啟發到我啦。喂，黐翻個 Mastermind logo 落去咪啱數咯。最後就決定咗呢個改動啦。咁我梗係覺得有型我先做啦。咁我唔知大家點諗啦，即係comment 話俾我聽嗰啲呢。當我整好咗呢隻公仔之後呢，我都唔知佢仲可唔可以叫做 Mastermind Japan 啊。始終隻嘢係布魯可啊，會唔會係 Mastermind China 呢？咁就冇呢樣嘢嘅，咁啊得 Mastermind Macau 嘅啫，不過都執咗笠噶啦。咁呢隻第一號呢，就唔似嗰啲新世代嘅幪面超人咁多裝甲啦，佢就將積木人嗰種比例啊、硬斑斑嘅線條同埋嗰個水桶腰呢，係徹底咁將呢一啲特色呢呈現咗出嚟噶，就係有一種好小朋友玩、好有童真嘅感覺，然後又配上 Mastermind 嗰一種咁 grand 嘅黑色配搭啦，我覺得成件事出到嚟係有一種好莫名其妙嘅喜感嘅氛圍喺裏面咯。其實大家唔係好似我咁玩具界乞衣咧 ，Rider 嗰兩隻個價錢又冇乜點樣炒嘅，佢唔似 Strike G 嗰幾隻 Gundam咁咧炒到天價啊嘛。你睇完呢條片覺得有興趣，其實都可以即刻去買添。咁最後分享多少少我對 Mastermind 嘅睇法。我諗大部分人僆仔時期都有試過純黑嘅襯搭啦，因為型啊嘛。但其實嗰個年紀又好似冇咁多資金去增加我哋 fashion sense 嘅經驗啦。其實都同砌模型係一樣道理嘅啫嘛，你要交學費咯，你要試一個新嘅 style， 試一件單品嗰啲都係錢嚟㗎。雖然講到好似好有想法咁啦，但其實我唔係咁中意着大大個 logo 喺身上咯。Sorry 咯 Mastermind。咁都有聽過佢主理人 Honma 咧，所有嘅布料都係佢自己親自去揀嘅。咁你話係咪真係舒服啲呢？我就唔知啦，因為我根本未着過。咁 Mastermind 我最有記憶點嘅呢，可能係 Juno。不
過我都麻麻地，佢係過得去啦。另一個 artist 就會係古天樂咯，佢就真係支持咗 Mastermind 好多年啦，佢係真 fans 嚟㗎，呢10幾年都見到佢着 Mastermind 嘅。喂，近排尋秦記仲 hit 緊，Mastermind 可唔可以出個咩項少龍限量版 figure 咁啊？或者 Mastermind 兵馬俑都得。講起古天樂咧 ，Mastermind 嘅眼鏡仲正過啲衫咯。嗰副 MMJ001 咧，個框邊會有印壓啦，跟住個鏡片有一個好低調嘅骷髏骨印咗喺上面，就完全避免咗我啱啱顧慮嗰啲大大個 logo 啊。當然佢個鏡框都唔差啦，成個 curve 都好靚。不過唔關我事啦，我都冇錢買。有一個 YouTuber 咧，我好印象深刻㗎，係大阪 Andy 哥啊。佢以前有件衫好想要㗎，係熱血高校咧同 Mastermind 出嘅嗰一件刺繡衫咯。佢就話叫做黃金戰衣喎。咁啊 Andy 哥咧曾經擁有過啊，呢個應該係一個非常之昂貴嘅 collection item 啦。Andy 哥都唔係好敢着出街嘅咋，佢最後都放咗啊。聽講我完全明白你嘅感受啊，因為我嗰隻 Mastermind 嘅1號咧，我都唔敢玩噶。雖然同你件衫比，可能10分一價錢都冇啊。咁我又走咗去八卦下 Mastermind World 嘅香港代言人係邊個呢？喂，原來係嗰啲男人喎啊！我諗睇到呢度嘅人可能會有一個迷思，點解唔噴埋 Cyclone 號呢？即係咁嘅，用剩嗰啲油呢，就唔係好夠噴個車身咯。然後就係嗰啲 logo 呢，全部都要換晒骷髏骨，即係要印水貼啦。然後個車頭燈仲要係黃色呢。咁人哋個 coating 個特色就係純黑襯黑啊嘛，我冇理由俾個黃色件佢啊。咁即係代表要去買料復件咯。仲要唔好唔記得佢噴射器有個 effect 嘅喎，紅色嗰6條嘢呢，我知道實會有人話喂，黑色配咩色都有型啦，嗰6條嘢使乜再倒帽啫？咁人哋個賣點就係純黑襯黑啊嘛，無端端多啲紅色出嚟做咩？你唔好咁迷失啦。